公婆嘅事，我又抹兩差異更多。其實我哋作為大姑姐咧，就抹兩個撕爛塊面。我唔係講怪佢嘅意思，但係因為我依家我老太咧都變成咁樣啦，係嘛？老實講，佢哋依家仲屬於法律上嘅合法夫妻嚟個，係咪啊？係咪應該有義務去照顧我細佬正？有義務。如果我冇離婚嘅，肯定有義務啦。咁就係咯，講真啦，即係我哋幾姊妹啊，即係我媽咧係生隻女，再生隻仔噶。哦。所以咧，我哋三姊妹其實咧都已經去過好多次，即係我老太個老婆屋企嘅。但係咧，佢外家嗰啲人又唔願意講出來，佢喺私事做嘢，就講佢出去外面嘅。後嚟咧，我就通過啲朋友就打聽到佢上班嘅地方，跟住揾到佢。因為咧，我咧就讀書少，又馬幾識同人溝通，所以每次咧我同佢溝通咧都要嘈交。哦。所以咧，我今次咧，我就約定佢就連線上來，等你幫我同佢傾傾，即係我就想問下啦，你話佢作為兩公婆係咪要做到咁樣啊？做得更過分啊？即係我細佬依家都咁樣嘅，係咪啊？我三姊妹又結咗婚，又有自己個家庭，我媽年紀又大嘅，係咪？明白。我哋都同佢講過嘅，即係我哋咧平時咧係適當嗰陣時，我哋可以會幫幫手，但係佢作為老婆，咪可以乜嘢都冇理，你講係咪啊？咁我就問下你啦，咁佢出車禍，咁佢而家咧佢要有賠償金噶？係賠乜嘢償金啦？我實話同你講嘅，因為我老太嗰份人咧，平時就中意飲翻啲酒個，所以出事嗰陣時係意外，咪有得賠。講真啦，即係佢自從出事之後，我哋三姊妹咧都又出錢又出力嘅，即係所以如果我細佬個老婆即係我弟婦回來照顧嘅話，我哋三姊妹都會繼續盡力咁出啲力，因為畢竟我哋有家庭噶嘛，可能係成日即係你哋咧就唔想話點樣，就希望佢能夠負翻咁樣嘅責任，係咪？係。咁我問下你啦，咁你咁如果佢冇賠償金，咁你細佬知唔知道佢出咗軌嘅？知唔知道你弟婦出咗軌嘅？一開始嗰陣時係冇啲個，後尾咧後尾聽人講嘅，我哋正低個。一開始咧，佢仲要匿埋起身，佢知我哋低之後，佢就匿埋起身，冇俾我哋揾到佢。後尾我老太又出事嘅咯，佢又趁住我老太在醫院搶救嗰陣時，跟住佢連埋我哋嗰隻侄女都接走嘅。我哋當時都係通過啲朋友知道，佢依家咧同嗰隻出面嗰隻男人啊，勾搭在一齊同居嘅，所以你依家就幫我連佢。如果唔係，我驚佢等陣間講得多，佢又唔肯連嘅。我好不容易嗌佢上來個。哦，佢而家就匿名連咪噶，係咪？係，我叫佢上來哋個，你幫我連佢，同佢講聲。哦，你等等下，如果係咁樣嘅。佢匿名連咗咪，佢匿名連咗咪，你弟婦吓。嗯。喂，你弟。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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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阿欣，係咪欣啊？喂，你可唔可以出聲冇？喂。喂，佢冇有出聲喎。咦，做乜嘢啊？我哋叫連你嘅，做咩冇出聲我？喂。喂。喂，你好，你出聲。啊，雪姐姐你好。係，你點樣？你叫佢死咗個聲啦，我係唔會翻去噶。真噶，你叫佢有冇騷擾我啦？而家。你冇匿名嘅喎，呢個匿名，你係佢嘅弟婦係咪啊？你倒數第一咪係佢弟婦係咪？係幾隻，係佢個聲。係啊。咁你做咩唔匿名啊？係啊，佢冇中意匿名就冇。你冇有匿名嘅喎，你直接講喎，你願唔願意匿名嘛？我可以噶，但係你而家你要同佢講，反正我係唔會翻去噶。點解咧？你自己先生有事，點解你唔翻去咧？就係咯。我同你講啊，阿坤都咁樣嘅，阿坤係你老公嚟噶，你做人嘛可以咁樣嘛，做得咁絕係嘛？你自己嘛怕有報應咩？嗱，你老公你出事嘅，你咪回來睇，你仲要孭住我，即係背住我細佬出去勾樓。而家阿坤又出事，我就希望你點樣講，你都要睇住隻女嘅份上，方回來照顧你老公。但係你呢？你睇你出事幾直熱來啊？你就將阿彤彤又接走，就將你老公抌低俾我媽照顧。我媽都幾廿歲人啦，你咁樣講點樣講都嘛講得過去噶，係咪呀？阿雪兒姐姐，你講係咪正？咁係喎，阿姐姐你到底咩情況啊？你係同你老公鬧咗矛盾定係點樣啊？你搬咗出去？你就係咯，嗱，阿姐姐講真啦，即係我阿坤未出事前咧，你自己偷偷匿埋出去溝樓就亂嘅，係咪啊？連個女都冇理，依家阿坤都攤喺度啦，你作為個老婆啊，難道你一啲責任你都嘛負責嘅咩？所以咧，我想問下你情報間啲朋友過嚟評評你，咁樣做啊，你咪狂你有報應咁嘢係嘛？阿姐姐係啊，聽啊嘛，弟婦馬係高州佢個嫁過來個。你聽人哋講下先，阿姐姐你講下嘢啊。
我有冇抱怨呢？我係唔知嘅，但係你細佬抱怨而家咪有咯，係嘛？喂，你咁樣講嘢就唔啱啦！你老公嘅出事定你啱嗰啲咁嘅風涼話，哇！你有冇良心㗎？你嘅人講嘢啊！哎呀，咁樣就自己老公啊！阿姐姐，到底你哋鬧咗啲咩矛盾啊？點解個老公出咗事都唔翻去睇佢？係因為要飲酒定係咩問題？小姐姐你唔知啊，仲有良心，你而家同我講良心，難道我有講錯咩吓？我不嫁咗俾佢咁多年，佢做咗唔舒服嗰陣時唔飲，邊一日冇飲過，邊一餐冇飲過。我嫁咗俾佢咁多年，佢咪倒咗嚟飲，屋企個電視機俾佢打爛咗幾台啊！你知嘛？我隻手嘅打斷咗一次，隻腳我俾佢拗跛咗一次。你而家叫我照顧佢，憑乜嘢？你憑乜嘢叫我照顧佢？啊，咁你自己又話識諗你自己做乜嘢？我老太做乜嘢要打你自己？咪有啲數嘅咩？馬真之肚唔明點解？係咪佢因為出去勾佬啊？係咪因為出去勾佬而嘈交定係點樣？嗱，阿小賢姐姐，你哋聽我講係嘛？你話佢作為一隻女人，係咪應該要履行嗰啲夫妻義務啊？佢連即係你話即係我老太作為佢個男人，啊佢又冇俾我老太，你話佢叫佢點樣過喎？佢幾難係咪啊？俾出面嘅男老太哦。阿姐姐係咁，如果係咁樣就你自己要檢討下喎，姐姐。咪就係咯，咁即係我老太係諗住平時咧同佢做下啲夫妻之間嘅嘢個矛痕。我仲檢討下。好，你今晚啊，把你啲醜事都攞上嚟講，我一都唔怕醜，我話俾你知。佢日頭狗，夜晚狗，唔分秋紅。連你爸爸係生嗰陣時，佢兜住你老豆個面，你知唔知啊？啊！之後我面佢就扯住我個頭髮，拖我入房啊！連副門都唔關，佢咁樣搞我，你知嘛？你話俾我聽，佢有冇報我當人太小姐姐？你話咁多家人，你話？喂，話乜嘢話啊？我就冇晒嗰啲都係你片面之詞，你自己講啫，有乜誰啲啊？你咁樣講，你係就污蔑我係咪啊？污蔑！而家我話俾你聽，每一次只要我一反控，佢就打我，連姨媽嚟嗰幾日佢都唔放過，佢忍住走，佢自己搞唔到啊嘛，係咪關我咩事？佢有手，佢都有講兩碼兩三點啊，你知嘛？佢都有講唔到又開始喐手又拖，有手打我，你叫我講嘅日子點過落去啊？點過？你話俾我知。喂，乜嘢點樣過啊？你講得咁過分，阿姐咩姐啦？你咁阿小賢姐姐。我又同你講啦，因為咧佢就生隻女係咪啊？咁而家就一直都咁多年都冇肯生嘅。咁我老太係急住想要個仔咧，你啲我哋嗰邊都想要仔嘅咧，佢又冇肯生，咁咪搞佢啦，冇搞佢先有仔出來啦。佢又冇一搞就有仔出來噶啦咩？一搞就有仔出來噶咯，係咪？所以就係一搞埋有得出來，仲要搞多幾次先得噶啦。佢又冇俾搞喎，啊佢點有仔嘅嗱？佢又冇願意。你生咗幾多隻啊？你屌咗幾多鑊啊？啊！你知我哋農村人噶啦，生一隻女，買有隻仔先得噶啦。你連一個茂名人上嚟，你茂名邊度噶？我茂名吉州。邊度噶？你哋倒數第一咪，你係咪茂名個？吓？唔係啊嗱，倒數第一咪又唔係咪茂名啊？男人啊，有乜嘢問嬲噶啦？你生嚟生去就得生隻女，又佢冇生嘅，冇搞你搞乜水啊？佢唔通搞出面嘅人，你就開心咩？倒數第一咪係咪茂名噶？即係一定要生細路哥嘅，你哋嗰邊一定要生仔噶？肯定要生噶，你問乜誰啊？你問要生仔嘅，你冇仔點得噶？我阿媽都生嚟生隻女，就生隻仔，佢都要生仔噶，佢幾生嚟一隻，佢就冇願意生嘅。連一個茂名上嚟噶，阿周姐係咪噶？係啊，我係高州嘅，我高州沙田嘅，一定要生仔噶。我想問下嗰個，以前就係，依家唔會噶啦，依家全部都係有乜嘢冇會啊？依家一樣會。係啊，你冇咁老土啦，依家咩時代啊？老嘢土啊！你哋屋企有你難邊，你就冇識講啲咁嘅嘢，講呢個風涼話，乜可能係要啦？佢正生你隻女。我講你聽，我個老太看嚟佢做阿公嘅，佢兩隻孫女，咁佢辛苦都冇肯看你咯，你又點知啊？咪一樣。而家家下時代矛盾嘅，你以為看仔好好啊？看女先好啊！你都唔識貨啊，真係。哦，咁呢個我真係唔知啊。佢有隻女嘅啦，咁你係咪應該開回隻仔嗱？佢幾正一隻女？你冇講係第二隻係咪仔定女啦？你得開多隻嗱，佢幾正開一隻。我覺得你嗰個大姑姐好有問題啊！人哋看乜嘢關你咩事？關你咩事？咁鬧翻我哋看係咩意思啊？我都唔知佢啱乜春啊，周爺。你意思看就係生仔嘅意思，即係生出嚟咁嘅意思。哦。
係即係生出嚟嘅意思，即係話人哋兩公婆仔同埋弟媳婦嗰啲地咧茅奸你嚟喎，你做大姑姐。係嘛關我哋，我都講我依家冇養你佢哋屋企啲地咯。問題我老太依家病，你個馬回來照顧，咁佢頭先講嗰啲嘢話我老太搞佢，我咪講明噶啦。咁我老太搞你都係有原因㗎啦，係因為你自己一直都嘛未有生咗隻龍，跟佢馬仔要隻龍命，咁咪搞多幾次啊，咪搞佢先有龍出來啦。哦，你以為咯搞你就會？你一搞就有龍出㗎咯，一搞就有龍出㗎咯。有啦，仲咪搞多幾次咯。人哋搞多佢又冇有，你聽我講啊，係咪呢個朋友仔咧？係咪一搞就有龍出嘅？我問下你哋係咪咁容易有龍嘅？你以為咯，搞到就有窿啊！發現啊！你搞得多，你話真係有龍出㗎？我都係冇明人都搞啦，兄女仲係好嚴重㗎。你屋企馬係咁啊，代表我屋企馬係咁，我哋咁多年來都係咁樣㗎。我種馬飯搞多幾搞就有龍出嘅，人哋搞10幾年都未必出路，你戇㗎真係。就係咯，我同你講馬搞咪更加馬有。你搞你就代表係有仔嘅咩？搞到又係個貨啦，又賠錢嘅啦。又係個貨咪，起碼乜鬼意思啊？咩又係個貨係咩意思啊？我都唔知你啱啱講搞多如果又係生女咁咪激死咁嘅意思。哦，你哋個貨嗱係。又係個貨嗱，咁啊，你哋叫貨㗎？係佢隻女係隻貨嘅意思啊？貨咪一樣要咪繼續搞啦，馬搞咪更加馬有。即係一直搞到生咗龍為止，係咪龍姨係咪？係你做大生仔。我都唔知乜蠢啊！意思即係話搞多幾次就會生仔，咁你未必噶嘛。人哋搞多幾多10次都係一直都係生女，呢啲嘢唔係奸係佢老婆決定嘅。阿姨，你講嘢咁都冇咗，我哋幾多鄉下因你，因為係咪你佢哋啲大城市生活冇同我係啊，我喺大城生數幾十年，但我高州所以我就講你冇同嚟講，我哋你啲後因我就低到你冇進農村生活嘅，你冇了解我哋啲農村情況。我哋係要我10幾日先出來，我都唔知會有自第一段時間。我即係意思講你聽，你做大杯奶個，你就冇使你。咩叫大杯奶啊？又大杯奶啊？大姑姐奶嘅大姑姐嘅意思，我哋鄉下係講大杯奶嘅。我以後叫你大杯奶啦，得唔得啊？點叫大杯奶嘅？我同呢個大姑姐講，即係話啲老太嗰啲咧，弟媳婦嗰啲咧，就唔使理咁多啦。依家就先睇你細佬，將你細佬嘅轉移嗰度先幫你睇個細佬點樣會咩先，生仔生女咧唔係弟媳婦嘅問題嘅，係咪？幾啲我就冇理佢哋兩公婆嘅事，咁佢依家冇出嚟講，你就冇使理咁多嚟，好多嘢你連上嚟都係。阿大杯奶，你咪出聲住大杯奶，阿姐姐啊，出聲住，跟你聽佢講啦，等佢講咯。阿姐姐，咁佢咪成日搞，你搞唔到龍出？其實都唔怪得我啊，係我唔要信嘅咩？你細佬我有咗個3個月嗰陣時，你知嘛？佢忍咗走，仲有搞我，搞到我大出血。後尾我先一直懷唔上噶。阿欣，你又馬識講嗰啲咁嘅嘢，依家咪講你搞馬搞嘅問題，依家係你冇，我哋都冇理你生仔，你生女。咁佢話唔係唔想生嘅喎，大杯奶。佢阿某友唔話唔想生嘅喎，佢而家係生之前生咗個女之後，仲有過一次嘅係咪？係啊，有過一次。係咁點鬼知佢哋兩公婆找乜嘢啊？咁點解3個月又搞啊？3個月又搞啊？點解又搞啊？阿大杯奶你冇出聲字啊？阿呢個姐姐，你買出聲啊！你等我飲粒水啫嘅。佢忍咗走啊嘛，你知嘛？後尾你以為我想忍啊？你知唔知你成日仲係個變態真啊？喂，你馬可以咁樣講我老太嘅喎。你咁係咪變態啊？你真係咁樣講靈嘅，啲人講係你老公係你女嘅爸，你咁樣講自己老公變態都有噶。你哋講啊！主要係因為個女我先忍噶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個細佬成日攞個女嚟威脅我，話如果唔係點點點就係同我去我外家嘈翻天又點點點。你幾姊妹有冇幫過我一次？我就問下。咩幫咪幫你？好心你啲撈妹嫁得嚟我哋屋企已經冇錯，我哋嫁嚟廣東，嗌個阿芝阿咗。你哋邊度嫁過來個？呢個姐姐。撈妹，我係四川嫁過去噶，所以佢哋一直都睇唔起我，一直都係叫我撈妹。你從嚟真係，阿姐你賣撈妹咩？講你咁講就唔啱咧。你高州攞到老婆都算唔錯啦，撈妹。你夾硬講我哋咁樣講你農村啊，佢就係撈妹啦，撈妹講呢句話，你尊重過你老梯嫂嘛？佢講緊咩梯嫂啊？又叫咩老梯嫂啊？又乜鬼嚟㗎？老梯嫂即係話弟媳婦嘅意思，即係細佬就叫做老梯，弟媳婦嘅老梯嫂即係叫弟媳婦嘅意思。哦。嗱，呢個大杯奶頭講你聽，老睇嘅事咧，你就唔使理咁多。佢點都係佢一家人，佢床頭點樣打交，間起門點樣打交都係佢嘅事。係嗰隻阿周姐係嘛？我同你講，我依家賣講想理佢哋兩公婆生弄嘅佢哋，依家係因為我老太已經攤咗佢哋，佢就等樓走哋，佢冇理我老太啊。你係因為咧，你係因為佢你第二胎係咪啊？呢個老體婦係咪啊？老體婦。老睇嫂，老睇嫂，老體嫂，老體嫂，我想問問你啊，
你而家係二佢阿欣胎，嘅。你係二胎，然之後咧，你俾佢3個月嘅時候，搞到佢冇搞到 B B 冇咗，所以你先至走佬揾歐佬嘅，定係點樣？仲唔單止因為講嘛，你知嘛？我因為驚佢啊嘛，對我老豆老母對我啲細佬做嗰啲即係極端嘅行為，所以我一直忍。但係你知嘛？佢變本加厲，佢拍咗我同佢嘅放肆生活，俾佢啲朋友，仲有開視頻叫我對住佢啲朋友叫。變態嘅。你我點忍得到啊？佢要當我係老婆咩？佢仲係冇把我當人睇係嘛？大杯奶，我想問下你老公有冇咁樣去叫你對住個視頻 V 出嚟嘅咁樣叫嘅？係傻嘅，你跟你兩公婆，你哋中意玩呢咁嘅程序，玩呢個調節。你哋兩公婆嘅事咧，你攞嚟啲直播間過你醜乜醜啊！我老太媽同我講嗰啲咁嘅嘢喎，而且佢有做呢啲嘢嘅喎，點解咁樣都可以做得出㗎？你個老體有冇問題啊？我老太梗係冇問題啦，佢自己依家係佢咁樣講，都係佢片面之詞。我老太媽同我講嗰啲嘢係咪？咁到底有冇做過啊？呢個老太嫂你聽我講嘛，人家都講啦，一個巴掌拍馬響，佢嗰啲叫咩借口啊？佢依家嗱，你講啦，佢抹俾我老太搞嗱，佢依家咪就側面隻佬喺度搞，佢抹俾我老太一樣俾人哋屌，又講我老太更變態啊！佢抽去就係一樣俾人哋屌，人哋個男人馬變態咩人屌？依家仲同其他啲男人聚埋一齊去，好啦，等我講句得唔得？等我講句得唔得？小娟姐姐俾我講句。你好，你邊度人啊？呢個仔。老鄉啊，黃埔公園嗰個啊。你好，公園哥。民眾公園啊。你好，民眾公園你好。呢個大姑姐咧，左一句外地人，右一句外地人，又咩咁？好似唔係好尊重啊嗰個弟婦啊。我又點解冇尊重過啦？我想唔係我哋人啊，係拉妹啊，係嘛？個弟婦係走咗啦，係嘛？冇有啊，喺第二咪啊。嗱，阿欣你出聲咯，成日啱親嗰啲唔嘢啊，平時屋企咁巴渣，跟住冇出聲嘅。應該唔係好巴渣嘅呢個女嘅。太嘈啊，我聽唔到。我想問一問你弟婦啲嘢話。你講啊。弟婦你家陣係咪走咗啦？離開咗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我真係點算啊？即係佢飲完酒就打你㗎，係咪啊？佢飲完酒打你㗎，係咪啊？係啊。係啊，你講埋呢句走啦，你千祈唔好翻去啊！佢酒品咁差啊，生唔到小朋友㗎。啲嘢都已經暈晒㗎啦，已經飲到。係啊。佢唔得打到個屎忽都開花。你千祈唔好翻去啊！千祈唔好翻去，佢尊重唔到女人嘅人啊！乜嘢冇尊重㗎？唔好翻去啊！你哋嗰啲咁冇良心㗎！我老太佢都已經攤住佢馬先喐嘅，佢作為老婆，你千祈唔好翻去啊！照顧係正常嘅咩？哎呀，係咪你想你攤？你嘅隻死埋一佬啊！你係咪想你攤就要？你啊攤你冇雞用添啊！你攤。你哋廣州嗰啲人係咪咁樣講嘢㗎冇？你冇雞用啊你！你就冇雞用。你睇下你冇雞用啊！你老公一趕你出門口啊！你條粉腸，你老公又點？你會發覺噴唔好？我屋企嘅事叫你嘅，我嚟揾姐姐，我又唔係揾你。你有素質啲啊！係喎，你緊有幫阿欣，你同我講嘅就係咪你契家佬？係啊，欣，你千祈唔好翻去，欣，你千祈唔好翻去。我講嚟聽。係因為呢條粉腸係嘛？你只係你契家佬係咪啊？係啊，我支持你唔好翻去啊！講嗰啲話冇用。跟住你萬一攞，跟住攞都承認，你啱啱承認係咪啊？你哋有條粉腸就因為你哋兩隻收勾嚟，然之後咧就咪回嚟照顧住老公係咪？我夠你甩褲我同你講。大姑奶，其實我中意你㗎，我想勾你啊，大姑奶。我先話中意你啊！我係啲咁嘅人啊，我係正經人嚟㗎，我係中意你㗎。我今晚過嚟勾你，拍你視頻，影埋你視頻。嘈就解決就唔你冇有嘈嘛？好冇有嘈嘛？好啦，我走啦。你冇使嘈咁多做乜嘢咯？咪嘈到咁你就係啦，你睇下，我哋直直上來都匿名，就係你冇匿名，你係咪想啊？等人哋專程上嚟勾佬㗎嚇，等人哋關注你收下把口好冇？你收下把口好冇？你冇有匿名係咪？你冇有識匿名係咪？潘禮頭，你唔好講匿名喎，我都冇匿名喎，我又你冇同㗎，你係主持公道㗎啦。主持公道啊！呢個阿欣，你講下嘢嘅阿欣。我話俾你聽，你冇污衊我啊！我係喺嗰度做家政㗎，佢老婆啊，佢喐唔得。出聲咯！人哋叫俾你講，你冇你冇有出聲字，你咪出聲字啦！屌你個閪佬啊！你話乜嘢？你要做家政係咪？你而家你冇講錯係啊！嚇！我係啊！我喺嗰度做家政㗎，根本就唔係佢講嘅咁樣。我講兩句係因為佢老婆喐唔到啊嘛，佢老婆係植物人，所以我先去嗰度住家打工㗎。我幫佢照顧佢老婆同埋佢個女啊。我唔怕你詆毀我，但係你冇詆毀一個好人，你冇講嗰啲嘢嚟綁架我。我話俾你聽，啲嘢都綁架唔到我。而家我冇能力去照顧佢噶啦。雖然而家我走咗出去啦，但係我都有偷偷翻去睇下我個女噶。你等下我先，阿大姑奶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人哋係走去做家政，你又話人哋勾佬，你有咩證據啊？
咪咯，喂，阿大杯奶講嘢啦，大杯奶。阿大杯奶你喺邊度啊？大杯奶，大杯奶失聲啦。第一咪係咪大杯奶啊？咁冇咗氣啦，斷咗氣啦，頭先一兩嘴都唔使唞氣嘅。阿大杯奶，我幾啊？頭先咪啲嘢默聲噶，我講嚟講去啲默，你咪聽到我講嘢有聽啊？你講啊，大杯奶，你講啊，人哋講啊，人哋話係佢做家政㗎。佢講家政你就信咧，冇可能噶！家政佢定係人哋屋企住嘅，幾啲就係佢哋片面之詞，你出到去啊！嗱，你轉嚟講，你當你做家政又點啊？你都出去啦，咁我老太啊又咪在你身邊啊？你有冇乜人啲噶啦？係咪啊？只有天知地知，仲有你隻閪知。咁抵死嘅呢個閪仔。大杯奶真係喂，大杯奶，你唔好講呢啲啦。幾啲啦？咁我揼你死嘢講嘢。你追究啦！大杯奶頭，大杯奶頭，你唞唞氣先。你咁樣唔唞氣咧，會絕氣啊，絕氣身亡噶啦！我話俾你聽，你咁樣咧對實你咁樣去搞你細佬啊，嗰頭家咁樣阿欣咧。佢叫阿欣，我同你講嗱，我咁但係咧，我講我都已經會追究你嗰啲責任嘅。成日係咁播咗，淨係得你同我收聲正，你聽我講正。嗱，依家你就我細佬，你聽得明嘅咩？三家姐，你聽得明佢講乜嘢嘅咩？我想講兩句啊！你聽唔聽得明啊，阿妹？我聽得明。你咧，弟媳，你唔使理噶啦，你做你自己應該要做嘅嘢就得噶啦。呢個大杯奶咧，對手伸得太長，同埋咧佢太過惹事啦，呢個野火嚟噶。喂，乜嘢事啊？你係名人嗱，我覺得你係冇咯，我老細應該啱佢嘅。佢作為合法夫妻，佢作為老婆啊，佢咪應該照顧佢，照顧我老細嘅咩嚇？係，我承認。我老細以前差啲你個老公咧變成咁樣咧，係一個報應嚟噶，佢係應受噶。我走啦。點照顧啊？哎呀，我知你講乜嘢啦，冬天你走住。講下先，唔好插嘴。啊，你講啊。阿欣，你翻去照顧佢啦。嗱，口渴嘅時候俾滾水佢飲，肚餓俾辣椒佢食，然之後咧攞啲菜包點啲滑沙別餵佢食，然之後報仇報到差唔多夠癮啦，你先走，知唔知道？哇！你咁陰毒噶，我老太已經更慘，你嗌緊一對佢，你就買人嚟照顧你細佬喎，哎呀！咁佢係咪佢哋合法夫妻嚟噶嘛？照顧佢作為個妻子，咪應該做嗰啲義務咩吓？佢仲有個女噶，咁嗰個點樣講都係個女嘅個阿爸啦，係咪啊？你滾水佢有殺菌啊！我唔係唔想翻去，你知嘛？我而家我翻去我睇到佢我都驚啊！真係你都唔知我。你驚乜嘢驚啊？有乜嘢好驚？我哋咪食開你講啲咁嘅秘話，嗱嗱嘅人，咁你個女啊，你諗下，你到時啊，你睇你個女點樣睇你啊？自己嘅阿爸作為阿老母都嘛照顧自己阿爸爸，你以後啊，你個女都嘛會理你啊！你咁黑咁樣就咁樣對自己阿爸。大姑奶，喂，成日話要人哋生東，你扭弄嘅你係咁。我都搞到怕咗啦，知嘛？咁多年你都唔知我點過噶。以前我擔心個女嘛，見佢冇書讀。而家我搵到份工，我帶咗個女出嚟，我真係唔想翻去啦。你哋先係骨肉一車啫嘛，你哋有能力你供佢，我你翻，你有能力你幫佢啦。反正我唔翻去噶啦。嗱，我講多一句，我大杯奶，你聽人哋講嘢。嗰個阿欣啊，我話俾你知，你依家咧係做翻正當嘅職業，跟住咧賺錢，自己賺多啲錢先，咩都係假嘅。咁個大杯奶咧，你就照顧你個老太咯，你慢慢嚟去照顧。講佢兩公婆嘅事咧，你就去少理。其他啲嘢咧，你自己諗得噶啦。我咪想講啦，我哋落咪。我講唔開呢個文問你一個問題嘅啫，弟婦嗱，你聽我講，我淨係問你一個問題，你手又被打斷，你話乜嘢？手又被打斷，腳又被打斷，你咪聽唔到我講啊？即係無分亦唔分白日黑日咁樣將你真係拖入個房做呢啲嘢。咁啊，跟住咧，我想問下你點解唔嚟嘅？點解咁耐你都唔提嚟？你答我，你準確答我呢個問題。我有提噶，但係佢一講呢啲嘢咧，佢哋話有去講我屋企，講我老豆老母，講我細佬，我老豆老母都係農村嗰啲老實人，仲莊家。你話佢哋都驚佢噶嘛？見到佢有事佢講我佢哋都唔夠膽出聲啊！哦，即係依家準確咁嚟講咧，你唔夠膽嚟，係因為你怕佢報復你屋企人係咪？喂，係啊，你又喺度污衊我老太明？阿姐，你咪出聲字，冇有出聲字，你聽人哋講，你聽人哋講。阿大杯奶，你冇出聲字。我同你講嗱，唔好嘈嗱，姐姐。佢鬧我屋企人喎，你冇有出聲字。咁嘢做啊？閉你咪噶啦，你唔好嘈啦嗱。冇出聲字。我而家同你講，嗱，第四你聽我講，我淨係同你講一個問題嘅啫。嗱，早幾日阿小圓未開播之前，嚟咗一個女人，你知唔知啊？佢走咧，佢個老公成日又打佢，夜又打佢。佢走嘅時候唔帶走佢8歲個女，跟住佢老公咧就即係搞咗佢個女，連肚都帶埋。所以我話俾你聽，即係根據你嘅描述，你嘅依家個老公咧，日又諗呢啲嘢，夜又諗呢啲嘢，白日都要將你拉入間房嘅話，咁呢啲個肯定呢方面需求係好多噶啦。你即刻帶走你個女，其他嗰啲慢慢同佢扯，你唔好將你個女放喺嗰度啦，好危險噶。
嗱，我同你講，只要你個女唔喺度，佢最多你嗰個老公最多回老家係咪啊？佢最多翻老家嘅啫，佢揾佢媽，就準確嚟講，佢揾佢阿媽，最多翻老家。佢哋嗰啲搞咪又係佢搞咯，咁我媽要照顧啊！你攞走你個女就得㗎啦。老婆咪照顧嘅咩？哇！頂你個鼻！你一班爛太一班粉腸喺度教壞晒我弟婦。唔係，你聽人哋講，你咪出聲字。咁樣講。喂，因為呢個大姑娘我冇叫佢嚟喎，係咪？我冇叫佢嚟喎，我叫佢帶走個女嚟啊！喎。老公攤你個馬英。你聽唔聽到？第息我就係同你講呢句説話，你帶走你個女，你聽唔聽到？我聽到姐姐，其實我有翻去睇㗎，真㗎。你唔係翻去睇啊？你驚唔驚佢搞你個女啊？佢而家已經攤咗，唔喐得到啦。佢係完全喐唔到定係可以趌下都行得到？佢完全喐唔到啦。我而家係我完全喐唔到啊！得啦，如果係佢趌下仲喐唔係啊，你帶走咗個女㗎啦，佢已經帶走咗個女啦。唔係啊，佢話耐不耐翻去一次，翻去睇佢。以前啊喺隔離係咪啊？佢個女仲喺嗰度嘅。係啊，前一個禮拜我先帶咗佢上嚟啊嘛。而家我有工資，我可以俾佢喺呢邊讀書啊。我哋唔想翻去，我亦都唔想我個女翻去。即係佢完全唔喐得㗎，攤喺度啦，係咪？係啊。哦，咁得啦，如果係咁啊，唔怕啦。阿大姑娘俾人閉咗咪可能？佢自己閉咗。邊個閉咗啊？唔係我閉應該冇閉啊！佢呢度都睇到佢咩？佢冇閉啊！我上邊係佢啊！我上邊係佢咁啊，證明閉咗啦。邊個閉㗎？佢自己閉啊！佢自己閉啊！我自己閉咩？你明明係你閉嘅，你就冤枉我。冇有閉啊！你自己啊，阿姐姐。我有幫人自己閉自己，你咁樣又咁你死我真係。我有幫人閉自己個咪啊！你傻嘅咩嚇？你傻我未傻透㗎？哦，咁樣你真係話我細佬啊！嗱，大姑娘，嗱，我奉勸你一句。你嫁咗我咧，就係潑出去個水，娘家啲嘢你冇理啦。係啊，依家我就講娘家啲嘢，我馬上理啦。咁佢咪要佢回來理咯？點理啊？翻唔翻嚟你關你咩事？點樣馬關我？我係馬關我。你嫁出去個女仔潑出去個水啊，關你鬼事咩？我哋啲人買講良心，我哋講良心。嗱，我話俾你聽啦，如果我係你老公啊，我打鳩死你噶啦，話俾你聽啦。真係嘅，你屋企啲嘢做乜鬼嘢啫？你係咪好聽人哋老公嚟啊？你一嚟嗱嗱聲嚟啦，咪阿姐姐你走咗出去，你冇有理佢啦，佢屎佢件事啦。你走咗出去，你打你份工，你養你個女係啦。要嗱，你咁樣教人嘅咩？咁你話俾我知啦，而你以前你個細佬成日打佢係咪？我又點知佢成日打你冇打嘅吧？咁你咪理人哋兩公婆嘅事咯，係咪？啱唔啱？咪1、2、3咯。攤喺度冇人理又，屙屎屙尿又都做張床，又冇人整理佢。我阿媽都幾廿歲嘅，日啊醫院兩頭跑係咪？係啊，我哋幾姊妹都有7錢7力嘅。咁佢依家喺出面係逍遙快活喎。你冇你對得住做人哋妻子個明星。咁你成日打佢，你細路成日打佢以前。成日打佢，我冇打過佢。你冇打過佢啊嘛，但係佢打咗你弟婦啊嘛，係咪？係咪打得多？係咪人都驚啊？我而家我冇喺出邊逍遙快活。呢個係啊，大杯奶你收聲。你聽我講，打斷手又打斷，腳又打斷嘅，啱啱講，又唔理白日黑夜將佢拉入間房做嗰啲嘢嘅，你頂唔頂得順？唔出聲佢都死佢。你哋咁聲，我講你哋問我出聲，你問我出聲，我乜得幾嗱，你聽我講，你冇理你屋企啲嘢啦。你細佬死又唔係你死，係咪先？我細佬死啊！自己屋企啲嘢先啦。咁你細佬死係你，係咪先？你細佬死啊！你冇講我話俾你聽啊！你如果你講我㗎，你即刻死啊！話俾你聽啊！你唔好一齊唔好講個死字啊！唔好講個死字啊！風鳩殺我㗎。其實上姐姐，我冇喺出邊逍遙快活。你睇佢而家又喐唔到係嘛？我有個女，我肯定。你明唔明啊？你係種落嚟嘅因啊！你嘅細佬種惡啊，種惡，所以佢依家咪得惡啦，咪報應咯。我問你啊，我同你講啊，你嗰啲已經係過。唔得啊！封咗啊！封咗啊！封咗啊！嗱，唔好傾啦，呢個話題啦，夠鐘賣嘢啦。嗱，你唔好拉佢上嚟啦。嗱，你聽我講呢個弟媳，你盡快，如果你可以嘅，你將你個女帶位喺自己身邊啦，唔好理佢啦。我同你講，你要嚟嘅話，可能都要比較難噶。你咪由得佢，佢應該。唔好講個快乜嘢屎住啊！要封號噶呢個問題吓，好快去駕學西去得噶啦。呢個我想問下你呢個問題啊，一個問題吓，問你一個問題，好似佢咁樣，佢唔理佢呢個攤咧，佢會唔會咧受法律嘅制裁啊？唔會，唔會咩？民事糾紛嚟嘅，民事糾紛嚟嘅，民事糾紛，民事嗱，我話俾你聽咧，民事就係唔使坐監嘅，刑事先要坐監嘅。咁你其他嗰啲嘅話，佢要起訴乜嘢好，咁你大家到時大家舉證咯，係咪先？咁只要唔使坐監，乜都得噶啦，係咪先？你聽唔聽到啊，姐姐仔？你聽唔聽到呢個姐姐仔講乜嘢啊？我聽到。即係佢如果佢要告你嘅，佢都要花啲人力物力同埋銀紙，佢屋企有冇啊？如果佢有嘅，你咪叫咯。但係你即管喺出邊咧，你做翻你自己嘅嘢。嗱，你聽我講啦，其實嗱，呢個。第四嗱，其實我同你講，其實我覺得你父母都好殘忍㗎，咁樣都唔夠你出嚟，你又俾人打斷手腳，你都俾人打斷埋，係咪啊？咁佢搏你都要起碼都住100日啩，傷筋動骨，係咪先？
你父母感動唔夠你出嚟？唔係啊，姐姐，我老豆老母咧，佢哋係屋企做莊家嗰啲人嚟噶嘛，佢哋又係好老實嘅，本來就喺出邊打份嗰啲零工啊，佢哋我媽成日都攬住我喊啊，佢話個女啊媽都係有心冇力咁咯。其實我知道我老豆老母佢哋係好想幫我噶，不過佢哋係冇能力幫得到啊嘛。冇嘢啦，姐姐唔使驚啊，因為呢件事過去噶啦。到時候咧，你個老公嫁學西去之後咧，唔夠惡。我話俾你聽，當你遇到惡人嘅時候，你要惡翻佢先得㗎。呢個世界上有幾多個惡咁樣？呢個世界上有幾多個惡夫啦？除咗我同埋你。嚇咩嚇？我話呢個世界上有幾多個性格強大嘅人啦？你係其中之一個，我都係其中之一個。但係有好多人咧都比較斯文嘅。活到好似嗰個小姐咁樣啦，個小姐咁樣，我話俾你聽，我絕對唔會到嗰一步嘅。我話俾你聽，我真係會攞刀嘅，我係絕對會攞刀嘅。我唔攞刀我就唔信我呢個姓。我話俾你聽啦，我絕對唔會活到嗰一步嘅。嗱，即係點講咧？呢個世界上就係咁樣啦。有時候咧，我哋會驚惡啊，都係一個活喺一個圈子裏邊，俾人哋習慣咗之後咧，佢好難嘅，好難反抗出嚟嘅。特別屋企有父母同埋有小朋友。我係咁樣嘅，即係如果我有我顧及嘅嘢，有我顧及嘅人，我會諗一個好周全嘅辦法。如果冇我顧及嘅嘢，咁你個死得好比邊個都值啦！我話俾你聽啦，你會死得好難睇。死得非常之難睇，我話俾你聽，除非我有嘢顧及。上天有好生之德啊！呢個弟婦，依家係上天有咗好生之德，等到你重獲新生，因為你善，但係你又驚惡。咁依家咧，上天懲治咗嗰隻閪仔，咁你而家咧就等佢嫁學西去之後咧，你就翻去咧收佢嘅田，收佢嘅地，然之後收埋佢嘅皮，然之後咧同你個女好好地生活，然之後咧帶住你個女咧揾翻個契哥好好地嘅，揾唔到嘅就自己好好地過，就係咁簡單啦。算姐姐，其實我亦都想講，當初開始嗰陣時我有反抗過㗎，不過咧佢就見到我一數咧，佢就打我，唔單止佢就會打個女，一腳踢到佢個女個肚嗰度，所以我成日都護住個女，我又驚個女又成日媽咪我好驚，媽咪我好驚啦。你話聽到咁樣，邊個唔辛酸啊？係嘛？加上佢唔係啊，佢之所以娶你當時咧，就可能真係睇到你嘅弱點啊，中意揾人嚟蝦。有啲人就係咁樣噶啦，佢就係中意呢啲即係打佢唔反抗嗰啲啊。蝦爸爸，可能三個大姑奶都好犀利嘅，你嗰個小姐就係咁樣，佢揾第一個老婆，個老婆反抗，跟住又走甩咗啦。嗱，佢叫佢嚟，佢就夠膽嚟啦，因為佢同佢對打，打到佢就嚟死，係咪先？咁啊，小姐好恰啦，係咪咁樣咯？所以做人咧，你一發現佢有問題嚇，零次同埋無數次嘅呢啲嘢，你一定要第一時間咧走去揾我哋嘅369，揾唔到呢啲叔叔嘅話咧，我哋自行，就算我嚟唔到都好，我可以借尿遁噶嘛，我可以遁過第二個省、第二個地方噶嘛，我哋一世都揾唔到大家嘅，係咪？我勾佬也罷，揾個契家佬也罷，自己生活也罷，好啲生活。所以我話俾你聽，癲起身嚟咧，我同你講喺呢個世界上可能好少揾到好似我咁癲嘅人。我話俾你聽啦，我逼到牆腳嘅時候，真係啊！絕地反擊啊！比魔鬼仲要惡嘅，我真係可以諗1萬種辦法要佢死。我話俾你聽啦，1萬種，唔係幾種。我都向你學習啊！因為我啲脾氣都唔一般嘅啫。一般啊，即係點講咧？人不犯人，即係人不犯我，我不犯人咯。即係人哋話齋咧，係善良中帶鋒芒。我話佢就係嗰種人嚟嘅。我唔中意，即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即係一個快遞員，我都非常之尊重佢嘅。即係過到嚟我哋呢度收快遞嗰啲人，一攞幾廿個件走，我都係每次上嚟嗰啲人，我都會俾支水俾佢嘅。你知唔知啊？即係仲有一個咧，嗱，好似我舊年即係天熱嘅時候食唔落飯嘅時候，點咗一個蛋糕，咁跟住咧就嗰個人送咗成個鐘都送唔到過嚟，因為蛋糕係會溶嘅，你知唔知啊？跟住咧佢後尾我打電話話俾佢聽，佢話佢個摩托車壞咗，跟住過到嚟溶晒啦。我唔單止冇叫佢賠，我仲打上咗10蚊雞俾佢。我係呢啲人嚟嘅。咁即係因為你係理清楚佢嘅緣由啊嘛。有時啲嘢生活嘅無奈，我哋係可以理解噶嘛，係咪？係啊，即係入惡咧，同你講啦，即係其實我覺得有時咧以惡制惡咧，其實真係其實係根治惡人一種辦法嚟嘅。你就睇情況啦，唔係個個女人都係咁樣嘅。阿姐姐，上天咧俾多次重生嘅機會你啦，希望你往後餘生行得好啲。頭先有個人問我係咪天蠍座嘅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唔係天蠍座嘅，我係巨蟹座嘅。我就係天蠍座嘅，我同你哋講都得啦。我摩羯定係天蠍啊？1986年啊11月19號，你查下摩羯定係天蠍啊？天蠍同埋摩羯有咩區別啊？你唔係摩羯，你係天蠍。係啦，天蠍座有咩區別啊？同埋摩羯。